咁情深嘅，即係咁情深嗰隻狗仔啊嘛。係我太正，都係喺劇情上都係。Hi MN 讀者大家好，我係 Martin 黃志軒，我係 Kenji 范其志。對我嚟到講，最大嘅衝擊圍繞住係 BL 劇呢一件事。我哋每一日咧，即係收工翻到屋企咧，我哋都係好自用自覺，大家拎個劇本出嚟，即係譬如幫大家背劇本啊，或者練一啲普通話啊，或者去大家諗下聽日嗰個場口有咩動作可以做得更好睇，喺鏡頭前呈現得更唯美咯。其實今次呢個角色咧，我本身係內心渴求咗類似咁嘅機會好耐，因為好想俾自己有突破。咁澤方其實係一個好極端嘅人，但係佢個極端係擺喺情感方面。我似嘅位係我放喺工作嗰邊，即係我比較扯底做嘢。我有陣時幾欣賞佢哋嘅位，我係同佢係相反嘅。我係一個禮拜係可以做，即係做一個鐘頭 supposing 要做嘢，或者係一個鐘頭做一個禮拜嘅嘢，我都係 OK 嗰啲人嚟嘅。咁我哋係啱啱即係一正一反咁係，而家咁樣出嚟係幾融合嘅。前期葉可淵係，我唔可以話佢極端，但係佢淨係好冷漠。但係遇到爺爺之後，但係遇到爺爺之後咧，就係一個正啦，好正，真係好正，好正，就俾佢融化咗咯。嗰個先係真情我，因為本身我一個比較即係好似隻雀仔咁樣咧，彈彈跳跳。透過今次，我係覺得我可以多咗好多嘅呈現啊，同埋對於我嚟講，原來好多嘢喺演員上嘅嘢，我係未跨過。我覺得最具挑戰性嘅，因為我本身自己as 一個運動員，就係有陣時好容易會拘緊咗自己。咁但係as演戲或者喺呢個 industry，即係你個腦有好多 creation，其實令到我嘅情緒豐富咗好多。因為呢一套《靈魂約定》呢套劇，係令到我深深愛上演戲呢回事。透過呢一個機會，我覺得其實應該係要做更多作品嚟引發觀眾嘅同理心。不論男女女都好，其實佢都只係想大家有代入、有共情能力。確實係香港同台灣嗰個文化差異，個啟發性係就係喺呢一度。我嘅即將會發生嘅，即係當然係宣傳啦。咁同埋仲有一部劇喺香港嘅電視台會上映，叫做《翻盤下半場》。我嘅計劃就係同郭富城先生拍嘅《無名指》咧，嚟緊都就嚟上。咁同步就係希望我哋兩首唱嘅合唱歌咧，都有機會可以喺大家面前度唱。